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今日咧又到兩餸一湯嘅時間啦。今日咧呢一個兩餸一湯嘅組合咧，我自己本人咧係非常之喜歡㗎，因為咧又有炸嘢啦，又有啲健康嘢啦，咁樣就平衡翻我嘅思維啦，所以咧我就幾開心㗎嚇。究竟係乜嘢咧？我哋即刻開始啦！好啦，講下今日咧兩餸一湯有啲乜嘢先。咁啊，首先講一講健康嗰個成分先啦嚇。咁啊就係湯嘅。咁啊今日咧想做一個素湯，猴頭菇、栗子、腰果湯。咁啊完全係冇肉嘅嚇。OK。好啦，跟住咧滿足我邪惡嘅一面咯。排骨酥 炸嘅 OK。好啦，咁啊最後咧就有一個豆卜銀芽炒韭菜花 OK。好啦，做呢一個兩餸一湯咧，最緊要咧就係我哋啲組織能力啦。咁啊，煮邊一個餸先咧？如果你第一次睇嘅話咧，我哋就係一定係整嗰個湯先嘅 ，OK？因為湯咧通常咧都係要最耐嘅時間嘅 ，OK？好啦，咁啊今日咧我哋有呢個猴頭菇啦，咁我哋猴頭菇咧就一定要浸嘅 ，OK？嗱，猴頭菇咧其實你睇佢咧，哇，好似個海綿咁樣，但係其實咧佢入邊咧係藏咗一啲咧都污糟嘢㗎，咁所以咧你浸嗰陣時咧就起碼就要換水換2至3次到嘅嚇。好啦，咁我哋浸咗之後咧，我哋就會搣開佢啦。我咧都做過一次啦，我中意咧用手搣嘅 ，OK？猴頭菇咧煮完之後會大嚿嘅，咁所以咧我哋唔使搣得太大嘅 bite size 咁都 OK。呢個定嗰度開始掹 ，OK？嗱，呢啲位咧你可能唔要啦，因為咧係硬硬地嘅，咁我哋不如咧用把刀咧切一切佢啦。好 ，very good。咁搣咗之後咧，我哋由佢再浸咗一陣先 ，OK？拎走呢一個啦。好啦，呢一個素湯咧，其實咧有好多要批切嘅材料嘅，咁於是乎咧，我就建議大家咧擺定一個咧垃圾桶仔喺你嘅側邊咧，咁就方便好多啦。跟住要做嘅嘢咧就係雪蓮果咯喎。大家有冇食過雪蓮果？雪蓮果咧煲湯咧係好甜同埋好好食嘅喎嚇。嗱咁啊，雪蓮果咧其實咧佢係較為污糟嘅，所以咧我哋一定要咧沖走咗佢先，再批皮嘅嚇。好啦，沖乾淨咗咯噃，OK。咁跟住咧，我哋又沖一沖個兜，然後咧我哋可以刨佢噶啦 ，OK。好啦，刨好咗之後咧，我哋就切一切佢咯喎。咁啊，切個大細又唔好太過大啦嚇。咁咧切完之後咧，我就會將佢咧再去沖一沖水嘅，因為咧頭先咧可能有啲泥咧黐咗喺嗰個刀上面咧，我哋就會再沖一沖佢啦。咁啊，假如咧你覺得呢一個哇喺唔係好開胃喎，咁你都可以咧。再批乾淨啲㗎嚇。好啦，刨完個雪蓮果之後咧，我哋就要刨另外一樣嘢咯噃，牛蒡嘅嗱，咁我哋都有碌牛蒡啦。其實咧，我之前咧已經咧批咗啲㗎啦。咁啊，想話俾大家聽咧，呢一個水咧我就落咗少少米醋㗎，因為咧如果落咗啲醋之後咧，咁個牛蒡咧就冇咁容易變黑啦。嗱，我咧就成日覺得咧成碌咁刨咧，好似較為麻煩嘅。我咧就中意將佢分開咗一半先，咁咧就容易啲揸手 handle 啲啦。OK， 又攞翻呢一個兜出嚟啦，真係有好多嘢刨啊！好，刨完之後咧，我就切一個我喜歡嘅 size 啦。如果咧你嫌太粗嘅話咧，你可以咧切一半嘅 ，OK， 冇乜所謂嘅。OK， 刨完牛蒡啦。咁基本上咧，你仲有咧呢一個紅蘿蔔要刨啦，然後切啦，仲有粟米要搣皮啦，同埋切開佢嘅。不過咧，我相信你哋都應該識得做呢樣嘢噶啦，唔使 show 俾你睇，晨早切咗啦。跟住我都覺得咧係個湯嘅靈魂啦，就係栗子同埋腰果嘅。咁我咧就選擇咗一個喺街市賣已經剝咗皮嘅栗子啦，因為我懶啦，唔想再搣皮啦。OK。但係如果你想買啲有皮栗子去煲嘅話咧，冇問題嘅 ，up to 你嘅啫 ，OK。但係我又覺得煲湯需要啦。好，咁啊，依兩樣嘢咧都要洗一洗嘅，咁我一齊洗算啦。好啦，腰果、栗子、紅蘿蔔、粟米、雪蓮果、牛蒡、猴頭菇，哇！呢個咧就係我哋今日素湯嘅材料啦。咁因為咧呢一個湯咧，你煲完之後咧，所有嘅材料咧，你係都可以食嘅嚇，係好好味嘅。所以咧今日咧叫做兩餸一湯咧，其實咧三餸一湯。
今日抵啊！今日好咁啊，預備一鍋水咯。咁我哋又將啲材料放落去啦，放咗呢一個紅蘿蔔先，粟米、雪蓮果、栗子、腰果、牛蒡，最後唔好唔記得猴頭菇，然後冚蓋。煲滾咗之後咧，再計個半鐘頭，咁呢個湯咧就已經係搞掂㗎啦嚇。OK。跟住要預備嘅咧就係預備我哋嘅排骨酥啦。咁啊，今日咧我就去街市度咧買咗啲腩排嘅。咁咧我就叫街市嘅叔叔咧就幫我嗰啲腩排咧1開2嘅啫。咁後尾咧發現，咦唔係好掂喎，太大嚿喎。於是乎我做咗啲乜嘢咧？我咧就自己剁啦。咁啊，但係咧我係剁得好差嘅。所以呢個故事咧教訓我咧，你就唔好懶型啦。去到街市咧就要人哋嗰啲刀咧一嘢劈落去，你諗定你自己要咩 size 先，就叫人哋幫你劈。OK， 所以而家咧就搞成咁啦我。唉冇所謂啦，自己屋企食啊冇所謂啦嚇。OK， 不過唔好話俾人聽。好啦，跟住我哋就要醃呢一個腩排咯噃。我哋用啲咩材料咧？我哋有呢一個白砂糖、五香粉、胡椒粉、紹興酒，跟住咧仲有生抽，最後蒜蓉嘅。好，用手啦。如果你見到咧啲蒜蓉係咁樣黐埋一嚿咧，記住抿開佢，然後咧再撈翻喺啲肉度啊！如果唔係咧，就真係一啖蒜頭咁樣噶啦，真。嗱，我哋咧就將呢一個腩排啦嚇，就醃咧個半鐘至到2個鐘頭啦，咁啊跟住咧就可以攞去炸噶啦。嗱，我今次咧就用咗腩排啦，但係當然你可以用其他部位都得嘅，例如呢個豬軟骨肉啦。不過咧今次我想試下連埋骨咁樣食嚇。OK， 好，醃咗啲肉先，記得放雪櫃啊。好啦，最後一樣嘢要預備嘅咧就係嗰個豆卜銀芽炒韭菜花啦。呢3樣嘢咧，事前咧都有少少功夫嘅喎，例如啲乜嘢啦嚇。首先講下個豆卜先。嗱，你買翻嚟之後咧，其實咧佢有啲油分喺度咧，都幾污糟下㗎。於是乎咧，我哋一定要咧將呢個豆卜咧烚一烚佢嘅，咁啊整走啲污糟嘢先嘅嚇。咁啊大概烚到3秒啊咁樣已經係夠㗎啦嚇。烚完之後咧就係咁樣嘅咯噃，咁我哋要做啲乜嘢咧？我哋咧基本上咧就要將佢咁樣打橫切一切，嗱變咗咁樣啦，即係一塊咁嘅嘢啦。然後咧我哋就切絲啦，咁樣嘅 ，OK。跟住咧炒一炒鬆佢，咁啊搞掂嘅啦噃。跟住咧我哋就要處理下個銀芽啦。嗱，呢個銀芽我就喺街市買嘅。如果你留意下咧，街市嗰啲銀芽咧，佢都係浸住水去賣俾你嘅。咁啊，但係咧佢面頭嗰啲咧就唔會浸住，因為要俾你睇到啊嘛。但係其實銀芽咧，你係需要浸住水嘅。如果唔係咧，佢係好快壞㗎嚇。咁所以咧買翻嚟之後咧，我哋要浸住水嘅。OK， 咁先keep 到佢㗎。跟住韭菜花。嗱，本身韭菜花唔係咁嘅，我咧已經係一嘢咧就搣晒嗰啲頭落嚟㗎啦嚇。咁有啲人咧就覺得，喂，個頭都食得嘅啫。嗱，我唔知啦，我自己屋企由細食到大咧都冇食嗰個韭菜花頭嘅。我阿嫲咧就一定咧整走咗佢嘅。於是乎咧，我就跟我阿嫲咁樣做嘅啫。如果你要食埋嗰個頭嘅話咧 ，up to you，moment time，OK？好，我哋就將呢個韭菜花切到咁樣嘅 size，幾爽脆。好啦，咁我哋所有嘢都搞掂晒啦，個湯咧就等佢煲好啦。咁咧嗰個排骨酥咧，你咧都要預半個鐘頭咧俾你自己去炸嘅。嗱，如果你係7點鐘開飯嘅話咧，你嗱仲要煮嗰個韭菜花啦，咁啊15分鐘到啦嚇。咁啊於是乎咧，你6點3咧，你就要開始整呢一個排骨酥㗎啦。咁啊搭9度咧，你就要炒嗰個韭菜花。咁7點鐘咧，你就可以開飯㗎啦。但係仲要記多一樣嘢喎，排骨酥咧要喺炸之前嘅半個鐘頭咧，你就要攞定出嚟啦喺雪櫃。咁即係話，如果你6點3開始炸嘅，係幾點鐘要落出嚟啊？5點9，要有啲組織能力嘅嚇。如果唔記得，自己寫低。OK， 好，而家做啲乜嘢？等咯。嗱咁啊，仲有9個字咧就開飯啦。咁我咧就喺
在半個鐘頭之前咧就已經攞咗呢一個肉出嚟啦。我哋咧就係需要半粒鐘咧去炸呢一個肉排嘅。我哋要即刻開始咯噃嚇。首先咧，我哋要撈一撈嗰個肉排嘅。咁啊點解咧？因為咧嗰個肉排咧，我哋需要咧煎嗰啲粉嗰陣時咧係要濕濕地㗎嚇。咁呢個粉咧係乜嘢粉咧？就係地瓜粉。即係咩啊？番薯粉、鹽酥雞咧都係用呢啲粉去炸嘅。OK， 好，跟住咧我哋就攞第一嚿啦。我哋咧擺上去啦，撳一撳，等佢個面咧就盡量索晒啲粉佢啦。即係咧有啲罅位咧都揼啲上去。OK， 多餘嗰啲咧就揈一揈，跟住放喺度咯。第二嚿，咁喺呢個時候咧。你可以預備定啲油啦，咁你可以咧慢慢咧整熱佢，唔使咁大火㗎，因為咧你上呢個粉咧都需要少時間嘅。但係假如你想一步步嚟嘅話咧，你可以上晒啲粉先至去開始興嗰個油嘅。OK， 上晒粉啦，炸得嘅呢邊。好，個油預備好啦噃，我哋睇下個油夠唔夠熱先，木筷子。OK 啦，起泡搞掂，跟住咧我哋就放落去啦。一次過咧就唔好放咁多，因為咧我哋放太多嘅話咧會降低咗個油溫咧，咁就炸唔起噶啦嚇。OK， 炸兩嚿先。炸嗰陣時咧，你就用呢一個中火咧，一路 keep 住嗰個油溫，唔好太大火嚇。因為咧我哋唔想咧個皮已經係燶咗，但係入邊咧嗰啲肉係未得㗎。咁所以咧我哋個火就唔好咁大。OK。好啦，咁你炸到佢咧，大概呢一個金黃色咧，咁就 OK 啦。揾定一個有層架嘅兜，咁我哋咧就將佢攞起，哇正！嗱，其實而家咧佢仍然咧係會煮下㗎嚇 ，OK。咁所以咧我哋擺喺度咧，記住咧就俾佢唞一唞先。咁而家咧我哋就要等一等個油咧再次熱翻起，先至咧放另外一啲落去。如此類推，炸完晒為止 ，OK。最後兩嚿，都搞掂啦。哇，靚仔啊！熄火，哇！我想快啲食啊。於是乎咧，我要快啲炒嗰個韭菜花啦。嗱，如果呢個時候咧，你中意嘅話咧，可以放喺個焗爐入邊咧，就保暖佢嘅嚇 ，OK。好，嚟啦噃，炒菜。好，預備好個鑊，咁跟住咧，你要預備3樣嘢添㗎。咁啊，除咗我哋嘅韭菜花、芽菜同埋豆卜之外咧，我哋仲要預備咧啲紹興酒啦、蠔油啦同埋麻油嘅。OK， 好，咁我哋咧燒熱個鑊咯噃，出晒煙啦。咁咧我哋就落啲油啦。嗱，我哋用嘅火咧就係偏大嘅嚇，跟住落少少鹽。你 keep 住一個中大火啦嚇，好，跟住灒酒，喺呢個時候落啲豆卜，落啲糖啦，呢個時候就落芽菜啦。而家咧你可以較呢一個大火啦，因為咧我哋咧唔想咧啲芽菜咧煮到出水嗰陣時咧就喺度類似炆咁樣啊。我哋想咧嗰個火力咧，將嗰啲芽菜嗰啲水出緊之餘咧，即刻已經蒸發晒啊！keep 住大火啊，咁多位，但係都要留意唔好燶，所以一定要不停炒。好啦，呢個時候可以落啲蠔油咯。好，撈勻咗之後咧，熄火，熄咗火先至落麻油 ，OK？ 再兜一兜佢，上得碟㗎啦。食得飯，不過食飯之前咧，我都要答一啲咧應該會問我嘅問題啦，就係話，咦呢一個排骨酥可唔可以唔炸咁樣？唔炸咧就唔叫酥啦。不過如果你真係唔想炸嘅話咧，得你唔用個地瓜粉咧，就咁醃咗之後咧攞去煎都得嘅。OK， 咁跟住仲有一樣嘢要提一提咧，就係嗰個齋湯咧，記住要落翻少少鹽，調一調翻啲味嘅，因為咧呢個湯咧係偏甜嘅。好啦，講完啦。食嘢，好試下呢一個韭菜花先，至愛啊，梗得啦，
好，跟住咧整嚿肉排咬下先，哇哇！好酥脆啊！所以咧一定要炸咯，如果唔炸咧就一定冇呢一隻味道噶啦。OK， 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最好 like 埋我嘅 Facebook page 啦。OK，bye， 食嘢。